首先好開心邀請到兩位上嚟分享啦，分享作為一個活體器官捐贈者嘅一啲經歷，同埋解答下一啲大眾常見嘅迷思。咁喺開始之前咧，想兩位介紹下自己先。我係雷偉聰，係捐贈者嘅家屬。我係葉潔霞，係活體捐贈器官者。咁第一個問題想請問你哋咧，有啲乜嘢促使你哋成為呢個活體器官嘅捐贈者咧？大約9年前啦，某一個星期六嘅下晝，咁啊收到我先生同事嘅 WhatsApp，咁就話佢哋已經退咗休嘅校長，咁就患上急性肝衰竭，咁就好急需換肝續命，需要 Opus 血型嘅人。當時第一個諗法就係，咦 Opus 我都係 Opus 喎，咁不如我捐啦咁樣，即係已經有呢個念頭啦。我就 WhatsApp 我老公問佢，阿胡校長佢即係有冇仔女啊？因為當時我自己嘅諗法就係，即係屋企人嘅屋企人當然係責無旁貸啦。咁啊後來總之得到個信息就係話佢係冇仔女嘅，咁啊再加上阿胡校長屋企人裡面咧都冇人適合捐肝俾佢，咁所以變咗嗰陣時就諗，不如我捐啦咁樣。咁啊同老公商量咗啦，咁就諗住去醫院睇下胡校長先。如果真係好嚴重嘅時候咧，即係決定就捐啦咁樣咯。咁去到醫院嘅時候咧，當時就見到阿胡太接受緊唔同報章嘅記者嘅訪問啊，佢就轉述醫生嘅説話，話胡校長咧嗰個情況係最嚴重級別裡面最嚴重嘅一級，第10級咁樣。我哋一聽到咁樣，即刻就同佢講，我哋有呢個意願咁樣咯。護士就即刻接見我哋咯，咁就安排時間即係俾我哋去見醫生咁樣。醫生就都有講啊，胡校長嘅情況係點啦，咁同埋都有同我哋講下手術係點樣做啊，即係做手術嗰個風險啦。見完醫生之後咧，過咗呢個探病時間，咁我哋都諗住點都見下佢咁樣咯。我哋行到去將近佢個病床嘅時候咧，咁我見到阿胡校長當時就係瘦啦，同埋黃啦，阿胡太就企喺床邊，咁啊一路抹眼淚，一路照顧阿胡校長咁樣。見到呢個情況咧，咁我心噏嘅，同埋我都仲去諗就如果嗰個係我老公咁嘅情況，佢咁樣瞓喺床上面，我又會點樣咧？咁樣呢一個感同身受都加強咗我捐肝個動機。其實嗰日都未係最終決定係我嘅。我哋嗰日夜晚翻咗屋企之後咧，係要分別問我哋爸爸媽媽。第二朝我哋翻完教會，下晝先去醫院接受檢查。但係嗰日都仲未係㗎，因為有個學生家長咧，佢係好堅決要捐。醫院就話你哋都照樣嚟啦咁樣，因為唔知想捐肝嗰位先生個情況係點。咁所以我哋變咗嗰日都係去醫院等咯，都等咗成個下晝。最後因為個先生未測試晒啊嘛，我哋翻屋企再等，如果有需要就 call 我。咁所以其實基本上，如果連第一日見到胡校長，去到正式話你要捐肝啦，咁其實係星期六日星期一先最後決定我要捐啦咁樣。即係有啲市民都會有一啲嘅迷思咧，就係覺得做呢個活體器官捐贈之前咧，係一定要做呢個預先嘅登記。其實我同我太太咧都係已經登記咗做器官捐贈。不過咧喺呢個過程嘅裏面咧，其實唔係必要條件嚟嘅。喺我哋捐贈活肝嘅過程裏面咧，佢都冇查詢係咪一定要係器官登記咗嘅捐贈者啊，冇嘅。咁你哋可唔可以分享下一啲你哋曾經有嘅擔憂或者疑慮嘅？我嘅擔憂就唔知係咪叫特別啲啦，因為我哋一日內做晒所有檢查，咁樣好急促嗰個情況底下咧，又知道阿胡校長嘅情況好緊急啦。阿醫生同我講，佢嘅情況越嚟越差。係啦，連個腦都受到影響啦。當做到最後嗰個檢查 CT scan 應該係要等報告，仲有一個檢查就係要跑步啦，要第二日先做，即係嗰一晚留喺醫院嗰一晚就最煎熬啦，因為又唔知道自己個肝夠唔夠大俾胡校長啦。其實當時我狀態好差嘅，唔夠瞓，因為由我去醫院等，使唔使做檢查，佢已經要我禁食啦、禁飲。其實嗰陣時個身體已經10幾個鐘已經開始係有啲疲倦啦。到嗰日真係一日內做晒所有檢查嘅時候，成個人係好攰啊。到夜晚嗰陣時就開始擔憂啦，係擔憂咧，我會唔會過唔到，即係唔能夠捐咯？即係如果捐唔到，咁即係胡校長又要等另外一個人做檢查咯。因為佢哋好得意噶嘛，檢查唔係可以同時間幫幾個人做噶嘛。係一個人願意捐肝去幫你做完檢查，你唔適合咩？先再揾第二個願意者，由頭再做個測試。咁即係換句話講，等嘅時間係好長。但係胡校長嘅情況係已經好差，加上喺做檢查期間，咪喺醫院走來走落去唔同啲部門嗰度做檢查期間，都撞到阿胡太啊。其實當時我都未知得唔得，或者係做檢查啫嘛。但係胡太即係一見到我就已經話好多謝你啊，好多謝你啊咁樣，好感受到佢係好大期望咯。
因為先前嗰位話好想捐嗰位先生咧，其實佢最後係唔 OK 啊嘛，咁先揾我咯。我諗胡太真係有希望，但係突然間又失望。咁而家到我啦，咁所以都好大期望。反而係呢啲係令到我擔憂多啲咯。咁社會上有啲人都可能會有迷思啦，就會覺得活體器官捐贈咧，可能會大幅增加手術過程中或者手術之後嘅死亡風險。咁你同唔同意咧？咁始終都會係做手術啦，係有風險嘅。不過醫生都解釋得好清楚嘅，死亡嘅風險咧應該係0.5%，而呢一個嘅併發症嘅機會咧大概係20%。咁但係咧，我都知道其實香港嘅醫療技術係非常之好啦。咁亦都喺活體嘅器官捐贈裏面嘅手術咧，香港嘅醫生咧都係屬於頂尖嘅。咁所以係有擔憂嘅。咁但係個憂慮又唔係太嚴重。事實證明我太太術後嘅情況康復得都係非常理想。咁可能我哋都簡單分享下你哋點樣去克服呢一個擔憂嘅過程。我諗第一樣嘢就係都問咗屋企人先嘅。咁啊，始終都有父母啦，都係我哋上一輩嘅親人啦，咁所以佢都同意嘅，佢都同意去做呢樣嘢啦。咁第二就我哋有信仰啦，我哋都係一個基督徒嚟嘅，咁都知道呢個係一個幫到人嘅事情啦，亦都係彰顯到耶穌基督嘅愛啦。都知道咧，生命就唔單止係今生嘅，仲有永生嘅永恆嘅生命。咁所以咧，呢方面都幫到我哋克服呢個困難啦。喺進行器官移植之前就做咗一啲嘅健康檢查，咁可唔可以分享一下呢一啲嘅健康檢查大概係包括啲乜嘢嘅項目？係我記得就係抽血驗血啦，照肺啦，最記得係跑步，即係嗰個心電圖啊，唔係個個都要做嘅。咁但係好似我嗰陣時，即係做啲抽血驗血嗰啲，驗到膽固醇啲啲高咗。如果係平常人嗰啲啲咧，就唔使理嘅，因為我係活體器官捐贈者，咁就要嚴謹啲。咁所以咧就要我做嗰個跑步測試咯。咁就跑半個鐘。我本身自己身體都好多問題嘅，嗰段期間咧，我乳房有啲腫瘤咁樣啦，可能件事好急啦。器官移植中心嗰啲姑娘咧，其實佢都冇俾嗰份小冊子我睇嘅。咁所以咧，我都唔知道原來有 cancer 呢一個風險咧係唔能夠捐肝嘅。咁我冇呢份小冊子啊嘛，咁所以完全都冇呢個 concept 嘅。係嗰日去到話好急要做好多檢查啦，嗰陣時我先即係突然間記起，咦，我需唔需要帶嗰啲有關我乳房啲腫瘤嗰啲檢查俾佢睇咁嘅？咁所以我係去到嗰日先同姑娘講啊，其實我先前係有腫瘤呢啲嘢嘅喎，咁樣變咗佢哋好緊張咯，即刻就要安排婦科醫生幫我照超聲波啊，睇下嗰啲腫瘤係良性啊定惡性。如果係身體即係有癌症呢啲嘢係唔能夠捐咯，或者曾經有個癌症都好似係唔能夠捐。同埋其實我記得嗰陣時要見心理醫生嘅，因為佢哋要評估我哋兩個嘅心理狀態係唔係能夠去承受呢樣嘢咁樣。咁佢嘅過程裏面都問過一啲關於生死嘅問題嘅，即係譬如因為我同胡校長係會同步做手術嘅，佢話啊，如果喺攞我個肝臟出嚟嘅期間，阿胡校長咧死咗，咁我會點樣咧？咁又或者咧做咗手術啦，即係可能好順利咁樣俾咗個肝胡校長啦，但係咧冇幾耐佢又死咗咯喎。咁你又會點樣咧？即係都會問呢啲問題去，即係睇我嗰個心理承唔承受到。佢話，因為有啲人可能會覺得，哇，我捐咗個肝出嚟，咁嗰個受贈者又死咗，咁我未白捐咯，即係諸如此類嗰啲心態咁樣。因為嗰陣時阿胡校長係好突然嘅嘛，佢不嬲係一個好健康嘅人，只係因為乙型肝炎引發肝衰竭，對胡太嚟講咪好突然咯。咁所以嗰陣時我自己嘅心態就係即使可能我俾咗個肝胡校長，可能只係維持到佢生命幾日啫，但係都好啊，至少都有一段時間俾阿胡太有翻一段時間去接受。咁另外佢話如果你自己死咗咧，即係喺嗰個手術過程裡面，咁可能我都有機會死噶嘛。但係死咗對我哋嚟講唔係結局啊嘛。咁因為我哋兩個死咗都係返天家啫，唔會覺得話死好大件事啊咁樣咯。同埋我會覺得我係做一件啱嘅事啊嘛，即係我唔係因為做壞事死咗，再加上屋企人同意嘅。咁如果因為咁樣死咗，咪安然返天家咯。有啲人可能就會有呢個擔心啦，就係可能驚自己捐咗器官之後，會唔知點樣俾人利用，或者可能會俾人非法買賣。咁你哋會唔會有呢個擔心咧？其實就唔會嘅，因為咧，其實喺我太太咧去做好多詳細檢查，同時咧，我係被要求去揾一啲嘅證明咧，證明我太太咧係認識胡校長嘅。咁我特登咧都趕翻屋企咧去揾翻一張結婚相。我同我太太結婚嘅時候咧，因為胡校長係我上司啦，咁所以咧佢都有嚟參與我嘅婚宴，咁又影咗幅相嘅，咁證明咧我太太同胡校長咧係認識嘅，就唔係咧係一啲唔認識嘅人咧做一啲嘅器官買賣嘅情況嘅，咁同埋都要寫信咧正式同呢個器官捐贈委員會咧去做申請咧，去做呢個嘅捐肝嘅行動，要係個 board
接納咗咧，先至可以進行呢個手術嘅。咁可能另一個迷思咧，就係會話捐贈一啲活體嘅器官咧，會令自身呢一個家庭承受一啲好大嘅財務風險啦。咁你唔同意呢件事？我諗財務風險就唔係嘅，事實係我哋醫院裡面嗰啲費用咧，其實都唔使俾㗎，即係所有都係醫院出。我睇留院咗10日度，都係唔使俾錢嘅。咁當然啦，即係如果冇工作咁嗰啲就即係另計啦。咁但係我太太就當時係冇工作嘅，咁啊留家係啦，留喺屋企休養啦。咁啊，亦都冇請過工人啊咁嗰啲去照顧佢嘅，因為咧外母嗰陣時好好嘅，都特登嚟照顧佢。咁所以其實即係財務上面係冇乜特別嘅風險要承擔。咁當然之後嗰啲覆診啊嗰啲都唔使錢，係咯，都唔需要俾費用嘅。即係之後嗰啲跟進醫療嗰啲要好多錢嗰啲係唔係嘅事實。手術之後恢復嘅過程係點樣？辛苦嘅，呢個就事實嘅。咁喺醫院度，我住咗10日啦。最後做完手術開頭嗰幾日係最辛苦咯，因為係飲唔到水，淨係少少水咧都作嘔。咁所以我好記得屋企人嚟探我嘅時候咧，我係揸住個兜，係完全冇同佢哋講嘢咯，係不斷即係作嘔咁樣咯。係再加上我本身自己胃有事咧，咁所以個反應會大啲。咁同埋個傷口當然好痛啦。咁所以康復嘅過程都長。頭先講過住咗10日醫院啦，先出院啦。咁翻到屋企都休養，我諗都至少1個月冇出過街啦，係啦，至少。咁啊大概3至4個月到，基本上就可以話都完全康復。咁我太太捐肝咧就係肝有兩邊嘅啦，就將大嗰邊咧即係捐咗啦，咁啊大概2/3啦。咁啊但係神做人好奇妙嘅，咁細嗰邊咧就會膨脹翻。即係足夠佢身體使用。有一啲嘅迷思咧，就係可能覺得捐贈完器官之後就終身都好難恢復到以前嘅生活模式啊，或者生活嘅狀態。咁你覺得正唔正確？都唔係嘅。當然做完手術啱啱嗰段時間係弱啲啫，因為個人好容易攰，咁所以咧就需要好多時間瞓覺，做少少嘢就會攰咁樣。咁但係喺屋企休息咗個零月，咁開始可以出街，咁個人都開始冇咁攰。但係跟住打後嘅日子就正常人一個咯。同喺做手術之前係冇分別咯。咁喺咁多年嘅過程嘅裏面，佢嘅肝酵素都係正常嘅，都冇咩好嚴重嘅問題。咁所以一路都係保持健康。起居啊，生活都完全同手術前係分別不大。有啲人本身自己有長期病患，或者覺得自己生活習慣唔好，所以唔適合捐贈器官。咁你哋有冇呢個諗法呢？可以捐贈應該好多器官㗎嘛。係啦，即係特別死咗之後就更加多啦。好似我個 case 咁，我本身咁多毛病，咁我都即係登記咗，到時就話醫生決定邊啲用得，邊啲唔用得咁樣咯。即係頭先所講咧，其實好嚴謹嘅，即係如果真係唔適合嘅話咧，都唔會攞啲器官嚟到用。即係你登記咗之後，可能真係翻天家，咁邊啲器官用得，邊啲器官唔用得咧？我諗醫生有一個好精確嘅判斷。咁當然啦，即係調翻轉。作為一個準備即係做器官捐贈嘅人，都係盡量保養好個身體啦。就算離開呢個世界嘅時候，啲器官都可以留翻嚟去幫上人。可能有啲人會有個迷思咧，就係可能自己本身有宗教信仰，咁就可能就唔適合捐贈。咁會唔會有呢個諗法咧？反而唔係喎，即係因為有呢個宗教信仰，我信耶穌嘅。咁耶穌為咗罪人嘅緣故犧牲自己呢份嘅大愛，亦都係即係感染我哋，都同樣可以願意為人去付出。為人作犧牲咯，咁耶穌基督嘅犧牲係成為我哋嘅榜樣。對於一啲想成為器官捐贈者嘅人，你會有啲咩建議俾佢哋？睇多啲資料先，知道器官捐贈係咩一回事啦。咁同埋，如果真係要做出呢個決定嘅時候，我覺得同屋企人商量係好緊要咯。咁另外就係我覺得多啲去從受贈嗰個角度去諗咯，因為我諗對一個家庭嚟講好緊要。家庭嘅成員有人因為呢件事可能面對死亡。咁但係因為有人肯去捐器官，令到佢哋即係可以續命，咁我諗對整個家庭係有好大影響。咁所以如果多啲從呢個角度去諗咧，可能就感同身受多啲，就能夠容易啲去作出呢個決定。咁你覺得作為一個器官捐贈者咧，呢個經歷所帶俾你係最重要嘅？我係從信仰角度睇，其實我身體好多問題嘅，乳房有腫瘤啦，咁跟住我個胃不嬲有事啦，咁我細個做過矯正脊骨手術，咁啊成日都要去覆診啊，做物理治療啊，諸如此類嗰啲嘢。哇！我一個咁孱嘅人，點可能去捐贈器官俾人啊咁樣？咁但係我自己喺呢個經歷裏面就係即係神自己嘅揀選咯，即係喺人睇嚟好軟弱嘅一個人，
但係當神去用嘅時候咧，神就用得着。咁所以對我嚟講，呢個係即好特別嘅經歷啦。我一直都喺度諗，捐肝可唔可以捐多次嘅咧？後來我再睇資料咧，原來真係唔得嘅，一生人只可以捐肝一次啫。因為原來個肝咧係有2條血管，捐嘅時候咧就已經捐咗1條血管俾對方噶啦，咁自己就得翻1條血管。咁血管冇得重生嘅，咁所以變咗咧就唔可以再捐啦。因為我自己喺度諗，我捐肝咧只可以捐1次，都只係救1個人啫。就算阿胡校長佢最終有一日都會返天家，咁但係我哋去傳福音俾人哋嘅時候，我可以令到對方佢信耶穌嘅時候，佢可以有永生，同埋我可以係向好多人傳福音。呢個經歷都去提醒翻我，一定係在世嘅時候要努力去傳福音。所以救人現有嘅生命係非常有意義嘅。不過如果俾到人一個永生嘅生命咧，係更有意義。今日都好多謝兩位接受我哋嘅訪問啦，令我哋了解更加多關於活體器官捐贈嘅過程，亦都解答咗好多大眾常見嘅迷思，希望可以令更加多人關注器官捐贈呢一個議題。再一次多謝兩位嘅分享。